好望望呢度唔該。鄭啟泰嘅妹妹 Fiona，我哋今日嘅作者。望多張呢邊唔該，呢度啊，唔該，中間唔該。邊個呀？多謝。唱首歌先係咪啊 Candy 好好㗎呢個。梗唔係啦，阿 Candy 唱先係咪啊？好啊，哇！阿 Candy 今日真係不得了啊！佢忙到真係佢嚟一陣，但係佢係啦，多謝你啊！講落嚟。係啊，佢啱啱講嚟邊陣先啊？羅琳姐姐啊嘛。講過嚟㗎。有一個人咧，我真係要俾大家俾掌聲佢啊，就係秦啟維先生。因為大家好忽略啊，而係佢嘅幕後嘅推動力係非常之重要。而係 Fiona 有同我講過咧，係佢係超級聯絡人，係佢30幾個朋友，係佢逐個打電話。俾掌聲啊，秦啟維。應該嘅，應該。OK 啊，我有請埋多啲呢隊嚟同埋你一齊影張相，睇下一個受惠機構香港黃牙會。你哋兩位。鄭太咧係我一個非常之好嘅朋友，呢個好到嘅程度係點樣咧？就係佢喺工作上我哋互相幫忙。喺星城電台咧，佢曾經咧就係有一次就主持一個好重要嘅節目，而好多朋友就係話呢個咁重要嘅位咧，一定係要俾你鄭啟泰，就係一個金曲頒獎典禮。佢上咗天堂，大家都好傷心。最傷心嘅莫過於佢哋屋企人。咁但係我自己有個感覺就係阿啟泰個精神永遠喺度，佢好勇敢同埋充滿愛。有一日有一個人咧就叫 Leslie， 就叫甄子晴嘅。呢個成日都中年好失意嘅男人咧，好多不滿嘅，但係鄭啟泰就好錫佢，俾好多機會佢，同佢做助手。亦都喺電影頒獎典禮裏面咧。佢識咗好多人，佢話俾我聽，佢阿妹好想見我，咁我話點解佢阿妹要見我啊？唔好爭佢錢。佢話佢想出一本書，咁就因為咁我就見到妹妹。記住，每一個人咧離開呢個世界咧，只係一個離別，但係懷念之情咧可以好多種方法。我哋今日有請用心用力去為呢本書出一分力，亦都係將佢嘅愛再透過物件而呈現俾大家嘅。有請鄭啟泰嘅妹妹 Fiona。首先多謝咁多位傳媒朋友嚟到支持我哋啦，多謝咁多位嘉賓啦、朋友啦。呢個故事原本係兩兄妹好簡單嘅合作故事，我哥哥寫詞啦，我畫畫啦。咁後來佢過身之後，我哋就好似進行一個不可能的任務咁樣去逐個朋友揾出嚟，去幫我哋去接力寫呢啲物件嘅故事。咁我數到今日，可能由寫故事啦到幫忙我哋嘅朋友，我覺得超過咗70人。咁我前晚我就同 Jackie 哥哥去講，我話點解會有咁多人嚟幫我哋？真正俾掌聲咗啦！成黑白都有排喊喎，2張好啦，邊嚟咧？等我嚟啦。係啦，咁我 Jackie 哥哥就同我講，呢個就係鄭啟泰俾我哋嘅善報佢。咁我再次多謝大家啦，每個人都真係出一分力，包括今日嚟支持我哋呢個活動嘅朋友，令到我哋真係願望成真。亦都好開心，我爸爸媽媽可以目擊呢件事。俾掌聲啊，鄭生！係啦，唔好激親啊！係啦，咁無論我幾大個，我喺爸爸媽媽心目中都係一個小朋友，佢哋都會留隻雞髀俾我食。咁就同埋最後即係除咗多謝咁多作者啦，支持我哋嘅作者啦、朋友啦，同埋多謝香港黃牙會對我嘅支持同埋信任。嗱，講到呢度咧，一定要真係俾多啲掌聲鼓勵 Fiona，因為咧佢係用嗰個
情感同埋嗰個力量咧，我係睇住嘅，俾掌聲佢。仲有今次咧，你哋咁多位咧，嗱唔送書啊，話俾你聽啊，陳同安搞活動一定唔送書，自己買啊，去做善事啊。我哋有請受惠機構咧，房協會Wilson 講喺邊啊？咁靚嘅人係咪成個靚仔啊？你啦嗱，我咧就唔訪問你嘅，你就自己同阿 Fiona 咧就傾兩句下，我喺你隔離嘅啫。好啦，你係咪要支持啊？係啊，嗱，首先我係香港房協會嘅副主席 Wilson Lee 啦。咁首先好高興大家今日嚟到呢個觸格物語嘅新書分享會。咁其實我同阿 Fiona 其實都識咗都好幾十年㗎啦。20幾年、30年。嗰隻狗其實我哋喺度睇住佢大。再之前佢先生亦都我上兩個禮拜多倫多嗰陣時同佢即係食個飯打波㗎，所以係真係識咗好耐。咁第一就我想衷心多謝阿 Fiona 啦，同埋會將成本書《觸格物語》所有嘅賣書嘅收入扣除咗支出之後咧，全數會捐俾我哋香港房協會，希望可以受惠更多即係受到癌症影響嘅病人同埋家人。我再俾啲掌聲，多謝。咁我相信 Eric 咧喺在天之前都會係非常之開心。咁我都準備咗少嘢，因為俾少時間我 Jackie 唔好攞話。係啊，好可以。係啦，咁其實我哋香港房協會同阿 Eric 同埋 Fiona 都有緣分嘅。點解？因為2023年嗰陣時咧，阿 Fiona 亦都出過一本不常日記嘅一本插畫。咁當其時咧，阿 Fiona 就同我哋分享咗佢一段好深刻嘅記憶啦。咁當其時就話 Uncle 啦，亦都好多時係需要去醫院嗰度覆診同埋接受治療。咁好多時你知道去醫院嗰度覆診都要等醫生啊，咁好多時佢趁呢段時間咧就可以睇到即係留意得到、觀察得到周圍好多市民，包括係等緊睇醫生嘅病人啦，佢哋嘅家人啦，甚至乎係一啲照顧者啦。另外亦都睇到醫生啊，同埋成個即係醫院裏邊嘅環境，咁佢就將所有呢啲佢嘅感受變成一個速寫，畫咗個速寫啦。咁睇到爸爸啊，畫下病人啊，畫下所有陪伴啲人，甚至乎醫護人員都有畫。咁呢段日子嗰陣時咧，慢慢佢就積聚咗，即係寫咗一本不常日記。咁亦都可以將從呢本書咧係睇到對家人嘅愛啦，同埋對生命嘅觀察啊，同埋對身邊人所有嘅關懷咧，一筆一筆咁記錄。咁所以今日咧，3年之後2026年咧，再出一本書《觸格物語》嘅面世咧，對我哋嚟講係特別有意義，因為亦都見證咗我哋另外一本書嘅出版啦，亦都見證咗另外一份嘅愛同埋一個思念嘅延續。咁我相信咧，當譬如話親朋戚友離開之後咧，好多人都問下自己有啲咩可以將離開咗人嘅思念留低啦。咁 Fiona 咧就用咗一個好靚、好美麗嘅方法咧，去回答呢個問題。咁點解佢會將親愛哥哥 Eric 多年嚟留咗落嚟嘅文字咧，佢將佢重新整理？應該佢嗰陣時係寫咗5篇稿，6個故事。咁然之後再得到後邊大家咁多好朋友嘅支持咧，再將佢變成咗一本觸格物語。咁再配上佢自己嘅畫作啊，咁可以將Eric 鬼怪嘅聲音同埋幽默感啊、創意感啊，同埋對生命嗰種熱情咧，再一次同大家分享，所以係一個非常好嘅現象。咁所以我覺得最感動嘅地方咧，就唔係單止係回憶以前，而係可以繼續向前睇，延續生命嘅可能有限啦，但係一個人留下嘅愛啊、精神同埋影響力咧，其實我一路可以傳承落去，繼續陪伴住其他人嘅前行。咁更加頭先我都講過啦，係有意就係今次會將所有嘅賣書嘅收益啦，扣除成本之後，都會捐俾我哋香港房協會。咁亦都可以換句話講 ，Eric 留下嘅唔係淨係文字喺本書嘅，仲係一份關愛。咁而Fiona延續嘅咧，亦都唔係簡單到哥哥嘅思念，更加係將呢份愛化成力量咧，送俾更多有需要嘅人嘅身上。所以再次俾啲掌聲。多謝晒，Wilson。咁
最後咧，我想再一次代表香港防癌會啦，我衷心多謝 Eric 啦同埋 Fiona 啦，一直以嚟對我哋嘅支持。希望咧，在座每一位讀者翻開竹格物語嘅時候咧，可以感受到 Eric 咧對生活嘅熱愛，亦都同時明白一件事咧，生命可能會有個終點，但係愛咧從來唔會係因為呢個離別咧而停止嘅，而係會以另外一種方式繼續存在。多謝各位。好啦，嗱咁你哋兩個淨係攬住支咪都冇攞啲 product 嘅，俾幾本書佢哋影張相先。係啦，我哋大會攝影，我哋呢張係我哋 archive 㗎，我唔知邊個大會攝影係由左望到右啦。好啦，好由呢邊開始。好，嗱我哋亦都有 Eric 嘅生前嘅好好嘅工作上嘅藝員嘅朋友咧，都到咗場，亦都係咧佢哋係作者嚟嘅。咁樣影完呢張相之後咧，我咧就會請幾位朋友咧就出嚟同阿 Fiona 影相同埋傾偈，好唔好啊？請大家stand by 定啦嚇。好啦，影完未啊 ？Leslie， 你個肚腩瘦咗喎。為咗呢本書係咪啊 ？OK， 喺呢度俾掌聲，多謝防癌會啊 Wilson 哥哥。Wilson 哥哥，請你就企啦，你中意企邊度都得啦嚇。你喺度，你唔好喐，係啦好。好啦，我哋有請幾位好好嘅朋友咧，就出嚟。我哋咧我排名不分先後啦。我見到邊個就噏邊個啦，梗唔係你啦你望住我做乜鬼啊 Dora？ 有請羅琳姐姐，好可以唔該 ，OK， 好 OK， 俾啲掌聲，請出嚟，出嚟，好 OK， 仲有大，OK， 好黃 Sir 好今日咧鄭樹峰哥哥係啦，影張相先，真係今日嚟發布真係影下啲書嗰啲相唔係嚟做乜鬼咧？呢個咧就影緊我咧，就係揾我做嘢，你哋揾佢啦佢會有折頭俾你哋噶啦。好，佢先一齊影張相嘅。OK。影完一張相咧，我就會同你哋傾下偈噶啦好。我哋講埋我哋由左小姐講。好，死㗎啦！天寶佢認得晒啦你話咁係啦。先全部嚟啦。Wilson 有冇啊？喺度。好啦，我哋慢慢視線望。界輪都嚟埋喂。差唔多中間位好唔好？中間位好，停3秒俾你上。主持講等等，我叫頭 Wilson。Wilson 喺邊 ？Wilson 過嚟我哋。Wilson。好啦，嚟啦 ，Wilson， 好客氣啦。係啊，你買啊，少啲人啊。成品搞笑嘅，成品搞笑啊！好，去到中間位啦，唔好理啦，中間位，好，跟住我哋望向右手邊啦，好啦，好，呢邊望呢邊啊，咁多位望呢邊，係啦，唔該晒，好，右。咁就我就要請幾位翻去企埋先啦，要同你哋傾偈。係啦，麻煩晒啦呢位靚人，好啦，你哋埋去先嚇。兩位好走，你過嚟，我哋要傾偈。可以喺呢邊攞翻個咪先。嗱咁羅琳你咧，你人又好靚啦，我識得你幾十年啦。但係咧點解你會答應會喺本書裏邊你係寫有關 Eric 嘅嘢，同埋你用邊個物件咧？其實同 Eric 識咗好多年啦，即係大家都知道 Eric 係好專業做嘢，同埋對朋友非常之真誠，但係我哋好多工作可能都接唔到，所以當時就當我哋都諗緊用咩文件咧？咁當然都係用貨嘅人啦。如果 Eric 係好朋友咁，我自己咧就係啦。咁我今日帶呢隻戒指咧，就係其實嗰陣時係啦，呢隻戒指就係我
zoom 埋啲啦，你俾佢哋睇啦，即係戒指。係呢個戒指係。係啊，Dora，我助你睇唔睇到啊？送俾你㗎。唉唔係啦，送俾你嘅戒指本身咧就係我買俾我自己。嗱，我就俾經過睇下先，呢個手機同手戒指係。跟住咧，我媽媽見到就好中意。係。咁於是，因為我媽媽隻手俾我就係義工出去改成嗰度，我媽媽係咁所以啲人都中意。佢生前一路都戴住嘅，到佢走嗰陣時咧，佢就話：你記得改翻細佢，俾戴住佢。即係我覺得咧，我哋每一個愛嘅人走咗之後咧，我哋都會有一個過渡期，而有佢嘅。但係我哋又唔好話一路乜難過落去啦，因為佢都唔想咧咁樣難過，所以我哋帶住佢愛咧，堅強勇敢咁生活落去，相信每一個人都係咁係咪？另外一樣意義好緊要咧，因為我媽媽咧都係因為肝癌去世，咁今次都可以將呢一個善款捐去香港癌症基金會係相處嘅意義咯。咁同埋係我覺得咧，即係 Eric 啦，佢哋同埋有一間屋企咧，非常之有形象。係。佢哋屋企咧，即係非常之愛大家，同埋因為佢有呢個榮譽咁啊，佢可能好盡心去做呢樣嘢。咁我哋在仲有嘅都一定係支持啦。俾掌聲啊！好啦，咁隔離嗰個咧又係同阿 Eric 咧又係街坊嚟嘅，因為其實我哋三個係街坊，我哋成日都好冇見到面嘅。好啦，咁點樣啊？思念之情擁有啦。咁你喺呢本書有啲咩傑作啊？其實咧，即係我同 Eric 個關係亦師亦友啦。即係我諗過去個10年咧，我哋工作上即係可以話係密不可分。在疫情嘅時候，即係佢帶我電台工作啦。我同佢係基本上差唔多一個禮拜都會見足幾日嘅，係啦，可能見得多過 Auntie Uncle 見 Eric。咁我記得佢離開之前2日，我先見完佢。咁所以佢突然收咗佢離開嘅消息太震驚，一時接受唔到。同埋嗰陣時候咧，我啱啱有 BB 啊，4、5個月。咁大家都好擔心我啦。我記得頭一個禮拜係完全好似空白接受唔到呢件事咁樣。再加上嗰陣時，我唔知大家記唔記得係農曆新年。咁嗰個反差嗰個情緒，咁一路都好似走唔出嚟咁。直至佢走之後1個禮拜啦，有一晚咧，我發夢見到佢。咁見完佢之後咧，我就有啲釋懷，咁我將呢個發夢呢個經歷呢件事咧，就寫咗落呢本書入邊。所以我呢本書裏邊呢個故仔咧，其實就係我呢個親身經歷嚟嘅。咁希望大家都可以可能係呢本書啦，同 Eric 嘅親朋好友，即係感受翻佢一啲回憶又好啊，同佢一啲 connection 又好，係啊，大家中意啦。同埋今日如果買呢本書加100蚊，可以有呢個好得意嘅 T-shirt，係啦。呢個都係 Eric 屋企人嘅狗仔嚟嘅。咩狗仔咧？嚟咗邊隻狗嚟？係啊，冇錯 ，Billy 嘅 Billy 啊。但係依家咧就係要食獨特啦，唔好去藥蟲啊！我哋就係要整嘅狗話俾大家聽，有愛啊，要食狗真係有專業。幾維兄，你好啊！嗱，我就話咁介紹你咧係真嘅，佢係一個超級嘅聯絡人。好啦，講下個過程。其實個過程裏邊咧，我就唔識啟泰個妹嘅。咁因為我同啟泰咧，其實就好多年嘅關係好好，因為佢有喺 ATV 做過一段好長嘅時間啦，亦都同我跟住過檔去無線，咁其實咧都有成20-30年。咁佢就話係細細個睇我兒童節目大嘅，但係我就聽佢我都係喺電視節目嚟㗎。佢咁講嘅，咁我冇理由唔應承啊。咁其實我同阿啟泰咧可以講咧喺ATV 咧，其實合作咗好多嘅綜合節目啦，有飯開啊、香港亂噏嗰啲。咁跟住咧，去 TVB 咧，其實咧大家都係一個轉型嘅，因為大家都本身知道咧，阿鄭啟泰先生咧就係做 DJ 或者做司儀或者做綜藝嘅節目主持咧就一流。但係咧，你知啦，個 TVB 其實大部分都時間係拍劇，咁佢就好勇於嘗試去做戲。咁所以咧，我同佢嘅關係咧喺 TVB 咧好多時候咧係變咗做戲先。咁同埋咧好得意，咁咧因為做戲唔係佢拿手嘅嘢，咁成日咧佢久不久咧，我記得啦，最後嗰套戲咧就係本住就位。咁佢有一晚咧就同我講：喂，3點幾鐘喎，WhatsApp我。喂，台偉一陣咧啲戲咧要請教下你嘅，你做戲，咁我覺得佢講笑啦。咁其實咧，我哋都亦師亦友咧，喺嗰段時間咧就建立咗好多感情，同埋咧佢係一個人咧好慷慨。佢知道我屋企有時候咧，佢會為我屋企人祈禱，呢樣嘢係我對我嘅朋友係一個好深刻嘅友情。咁
咁跟住佢走咗，咁係好唔開心啦。咁佢個妹就話想認識佢一個好友，咁啊促使到嗰本書嘅成立。因為嗰本書成立咧，佢需要咧有好多個嘉賓作者。因為啟泰哥咧，其實咧只不過係留低6個故事嘅，嗰6個故事咧都係一個小短篇嘅故事，係唔足以咧成立一本書嘅。咁初頭咧，佢阿妹咧就話：咦，咁幾難喎！咁但係佢阿妹咧就有一樣嘢咧就好難得，因為佢之前係畫畫嘅。咁不如我哋諗下，不如將佢本書啲古仔又加上嗰啲畫去演繹出嚟啊！咁我就幫佢聯絡，佢身邊有好多唔同嘅好友，有阿 Candy 啊，有啲范奕文啊，亦都好多謝阿姜文先生啊，代代啊，咁促使到咧有30個作者，有啲幕前幕後，就促使到呢本書嘅成立。我覺得好詳細啊！俾掌聲陳啟維哥哥啊！歷時係2年時間嘅，其實係唔簡單。嗱，你隔離咧有一位咧，大家真係久未露面嘅，就係阿戚代代妹妹啦嚇，代代你好嘛？好啊，好開心啊！你嗌我妹妹。係啊，梗係啦，喂，我係阿伯嚟嘅喎，真係。好啦，講一講點解你會有份呢件事同埋個感情係點樣？嗱，我都係因為 Fiona 呼阿維維揾我嘅，咁我同維維識咗大概20年啦，就係我入亞視嗰陣識佢啦。因為我都係做主持為主啦。咁頭先維維都講過啦，因為啟泰佢做綜藝啊或者司儀咧都係好出色嘅。咁當然係有一個學習嘅對象啦。咁當然我諗呢10幾年喺入邊，其實大家好多合作到變咗朋友啦，咁啊成班一齊出嚟啦，同埋食飯啊，係啦。咁所以我覺得永遠有佢喺現場嘅地方咧，永遠都好滿場，即係佢好富娛樂性嘅，佢好玩得好開心。好開心。係啦，咁所以我好高興佢哋揾我寫呢本書啦。咁我覺得呢本書我學習到啲乜嘢咧？即係 from 去睇啟泰呢一個人咧，即係我覺得因為阿維維俾咗啲sample 我哋睇，即係佢寫咗嗰6份俾我睇一睇，其實呢件事係點樣做法嘅。咁我中文又有限程度啦，咁我盡量去寫啦。咁我就留意到其實原來佢個人咧，即係平時見佢出嚟好天天得得，其實佢個人係好細膩，即係好細微嘅睇啲嘢。犀利就犀利就係拆咗嚟過，好細微嘅啲嘢。係啊，即係佢好留意啲事物咯。咁原來留意身邊嘅事物，每日嘅日常呢樣嘢係好重要，好重要。嗱，即係因為我個人好急，留意身邊日常咧，你又唔夠阿黃生啊，你隔離嗰位，佢咧就係打你呢個灣仔嘅嚇。因為我哋黃守東先生係以前我亞洲電視嘅同事。好啦 ，OK，阿東東係你有啲咩？咁我講講啦。其實我同阿鬼怪認識咧都係亞洲電視工作期間啦。咁當時我就負責亞洲電視嘅公關工作啦。咁咧，我記得咧有一次咧，就係我哋喺大角咀一個嘅商場，可以做一個商場嘅活動。咁當時咧就同時就 mark 咗阿鬼怪做 MC 啦。咁但係咧佢哋應該係遲咗少少到。咁當時咧啲同事係覺得死啦 MC 都未到啊，點啊會唔會一間我一間好亂啊？咁但係咧原來係一個非常之有呢一個嘅鬼才嘅人嚟嘅。佢嚟到去之後咧，不但止個場面控制得非常好啦，更加咧反而咧佢嗰個嘅氣氛嘅調節同埋控制，因為佢嘅急才同埋佢嘅鬼才，更加控制得咧比一般嘅活動咧更加要好。咁呢個咧就喺我心裏邊一個好難得嘅印象啦。咁第二樣對於阿鬼怪嘅印象咧就係我2023年嘅時候咧喺灣仔區都參選呢一個灣仔區議會啦。咁原來咧我某一日我喺街站嘅時候咧，阿鬼怪就行過嚟，咁原來佢係灣仔區嘅街坊。跟住就掹住我，有一日專登就約咗我，就俾咗好多對於灣仔區啊同埋銅鑼灣區嘅社區意見我。就話例如維園應該點樣先做好啲啊？大坑啲街道應該點樣先搞得好啲啊？另外啲酒吧經濟點樣先搞得好啲啊？令到大家去飲酒嘅時候會開心啲啊！咁原來我覺得佢除咗一個好急嘅一個傳媒人啦，一個鬼才之外咧，原來佢對地區都有好深刻嘅認識。呢個係我對佢有啲好特別嘅印象。嗱，我有樣嘢咧，你都唔知嘅。我好愛你嘅大佬嘅，因為咧，我愛你嘅大佬嘅程度係點樣咧？我可以咧，佢冇啲話事夜晚黑嚇死我都冇咁嘅男人揾我，死我嘅人講錯。佢會 send 個 video 俾我，佢係冚電單車，冚單車，唔係佢冚喎，即係跟住冇啲話事吹薩斯風，又俾點應我，你知唔知幾多點啊？1.4個字啊，我仲保留喺度啊，我哋知你係啦，你見到我係寫。
咁我同佢喺好耐之前咧有一個舞台劇咧，就係、香港齋入啊，佢有亂噏啊，係啊，佢又有份做，咁所以咧我同佢嗰個感情係咯，我好肉麻咁樣啦，我好少咁講嘅，一世好兄弟嘅表面書啊，俾掌聲我個好兄弟。好啦。咁樣我好快脆講少少仲有啲嘉賓依家陸續嚟緊啊，咁多位傳媒啊，依家上緊嚟。咁我講咧，我寫俾佢我係用一隻碗，我都唔知點解我用碗，我又唔係諗起唔炒飯。咦，你問我就係隻碗，因為我覺得碗咧係可以任何嘅調都得，膠又得，甜又得，同埋碗咧你可以裝入嚟嘅都得，你可以裝飯又得，餸又得，你打機打都得。咁佢人情嘅冷暖咧，佢就會唔少講，只係放乜嘢落去。咁我寫咗，點解你一隻字都唔改？我就咁原稿就得嘅。啲文筆咁犀利，你點需要改你咧？好啦，俾陣先我呢個編輯啦。咁啊講開啦，喺呢度咧，亦都有邊個係 Annie 喺度咧？喺度。Annie 喺度。Annie，喂，快啲過嚟，我睇唔到你啊！過嚟，俾人哋亮下色啊！你係幕後功臣啊，過嚟啊！編輯啊，快啲！唉，你隔離啊！好啦，喺呢度傾多少少，跟住就有好多朋友上緊嚟啦。咁做呢本書咧，點樣啊？要唔要一路講一路喊啊？呢本書嚇？堅強點樣堅強法咧？同埋其實我同阿鄭啟泰咧冇乜淵源嘅，不過就同另一個朋友淵源就識到啊。其實成件事都好開心嘅，就有啲作者咧好合作，同埋佢哋啲文筆真係好好，即係係咪真係咁好啊？係好好啊！羅琳寫得點啊？我完全冇乜點講咩我而寫得好唔好啊？你其實有幾個我都感動，我都會喊。係咪啊？咁希望大家可以踴躍購買啦。係啦，冇錯。嗱喺呢度咧，即係英女王就唔喺度，但係波士咧就喺度。女波士，俾個咪佢。女波士，你同Jackie 哥哥，你同阿啟泰係好朋友啦嚇。你好叻，我同我及住邊個入緊嚟喎？嗱就咁樣嘅，因為我哋有兩位重要嘅嘉賓嚟嘅。我諗重要，不過係迷路啫。係啦，我哋嗱，因為呢啲咧全部都係 VVVIP 嘅，你啲掌聲得唔得先？可以。多謝晒呢啲 VVVIP。係啦。我哋本書先至咁成功㗎嘛，係咪啊 Jackie 哥哥？冇錯。喺呢度咧，係啦，咁啊梗係啦。嗱，你成日都扮靚啦，阿啟泰冇人你咧扮靚知道啦。啟泰咧，你如果留意下佢嗰對襪咧，你就知道咧佢古靈精怪㗎啦。對襪咧就周不時咧就係有間條啊，就襯皮鞋嘅。我唔知佢係咪第一代咧，鴛鴦嘅添嗱，我哋又可以講兩句嚇。係可以講兩句。講到審美咧，我只能夠講 Eric 佢有自己嘅一套審美標準，係啦，就都幾特別嘅，同埋都幾識定除咁呢個佢自己嘅風格咁樣啦，係啊，冇錯啊。咁我相信咧，即係佢喺我哋大家心目中咧，留下好多唔同嘅故事啊，同埋好深刻嘅感情咁樣。好啊，嗱喺呢度咧，就我哋差唔多係run up，但係未完個活動，就係唔該大家買書嚇係啦，好啊，嗱仲有一位咧就係馮素波女士嘅，多謝到啦，我哋呢一場嘅見證先。你企呢度。你好，你企喺度先，最重要係。唔係，咩重要？好啦，俾掌聲啊，波姐啊！係啊，波姐啊！你識唔識俾入場費啊？迪士尼老人卡啊！係，俾掌聲綠油卡嘅朋友各位過嚟一齊。好啦，有個人嚟㗎，係啊，仲有一位嗰個嘉賓係重量級㗎，因為佢拍戲趕住。好啊。嗱唔緊要啦，我哋影一張相先，跟住咧全部朋友可以留步啦，可以再補嘅，好嗎？好，我哋大家一齊影一張相先。親密啲。好，我哋又係由右邊開始啊，好唔好啊？我哋企好先，企好晒個位先，企好晒個位先。
個飛喺度，我喺呢度。麻煩大家向右手邊我呢邊走。嗱，我哋咧個活動咧個儀式咧就差唔多完畢㗎啦，歡迎大家咧就個別咧就傾偈同埋影相。哦，好，嗱咁樣啦，我點名啦，多謝同埋阿 Fiona 啦，好嘛？你哋兩個單獨，你哋兩個，好嘛？呢個前輩咁鬼錫你，係啊，影啊，哎呀，快啲啦，企喺度，係啦，好嘛？我點名嚇，係好，多謝大家。我係好錫老人家嘅。你做咩？犀利啊！好啦，你哋兩位，好翻你哋兩位。中間係。好，阿可怡唔好行開，阿羅琳姐姐唔好行開，出嚟影一張相，羅琳出嚟，可怡姐姐出嚟，同埋阿波姐，係啦 ，OK， 係啦，咁樣 ，OK。鄭樹峰哥哥，唔該你出嚟，企喺任何呢度，好。好。Sorry。兩蚊兩隻。唔該晒，咁多位，唔該晒啊！再嚟多幾張。好啦，喺呢度咧，活動咧就係嗰個段落，但係歡迎大家留步採訪。多謝右邊係。多謝。好啦 ，Fiona， 你哋兩個朋友到咗啦，高興啊，嚟啊，范奕敏女士唔係姐姐。唔係，你出嚟影相先，大家都等你啊，靚女。好，嚟，好，兩位右邊。嗱，真係唔好意思啦嚇，我要再請一次藝員同事阿女，你好愛啊，鄭曉麗，我係啊，我係嘅，同佢合作好開心嘅，同埋我哋咧拍嘢會有低個口唔使喐，但係個口會講啲嘢嘅。哇，咁犀利嘅！因為等聽緊我哋嘛，跟住我哋就會個口講，咁我哋到你咪啊，就係咁樣嘅，同埋好開心同佢一齊。唔捨得嘅，唔捨得嘅。但係我知你好樂觀嘅，你用咩物件去講啊？睇睇啊！我用咗係有重質嘅花咯，係有好有生命力同埋好有感染力，因為可以感染埋側邊人好開心，同埋無論咧困難嘅時間，我都係綻放一個花朵，就等於我哋成日做到好辛苦好，成日都笑過好嘅。係啊，即係你會分享嗰啲生活點滴啊，包括去香港同好多人都去講大出嚟。係啊，嗱喺呢度咧，我俾請大家俾啲掌聲阿范奕敏姐姐好嘛？多謝。